今日選讀嘅經文係記載喺馬太福音7章13至23節。馬太福音7章13至23節，請聽上主嘅話：你們要進窄門，因為通往滅亡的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通往生命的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你們要防備假先知，他們到你們這裏來，外面披着羊皮，裏面卻是殘暴的狼。豈能在荊棘上摘葡萄呢？豈能在蒺藜裏摘無花果呢？憑着他們的果子就可以認出他們來。這樣，凡好樹都結好果子，而壞樹結壞果子。好樹不能結壞果子，壞樹也不能結好果子。凡不結好果子的樹就砍下來，丟在火裏。所以憑着他們的果子就可以認出他們來。不是每一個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都能進天國，唯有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在那日，必有許多人對我說：主啊主啊，我們豈不是奉你的名傳道，奉你的名趕鬼，奉你的名行許多異能嗎？我要向他們宣告：我從來不認識你們，你們這些作惡的人都給我走開。經文讀畢，這是上主嘅話。好爆炸先啊！今日呢個題目要做就做個真門徒。OK， 好嗱，試下先。記唔記得過去我哋講過啲乜嘢啊？記唔記得啊？記得啊！阿 Care 岌頭喎，講過啲咩啊？睇到你㗎。今日人少少啊，你哋唔好亂嚟啊！所有反應都睇到㗎，喺個台上面好高啊！我哋講八福係咪？係咪啊？係咪啊？係唔係啊？我哋講登山寶訓啊！嗱，3月6號開始講第一福係小弟喺台上面嘅，結尾嘅時候感謝主，本來唔係我嘅，但係有啲特別原因同阿 Eric 調咗，所以我竟然墊底夾住我喺大家當中3月8號嘅時間，3月6號嘅時間講虛心嘅人有福，但係同一時間同大家整個第5章上去嘅時間，第8章落山嘅時間，登山寶訓同大家呢，其實做咗一個 overview 嘅，所以唔係淨係講八福㗎，唔係講虛心的人有福了，天國是他們的，然後到最後嘅時間，為義受逼迫嘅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唔係淨係講八福。你仲記得 Simon 弟兄我哋當中講乜嘢話？講鹽同光，佢提咗2樣好重要嘅嘢。第一，佢話唔好淨係做一個週日嘅基督徒。第二，佢話唔好做一個着便服嘅基督徒。我哋要翻出去，行在人嘅前邊。然後上次 Eric 弟兄同我哋講嘅，講乜嘢？講乜嘢啊 ？Eric 弟兄同我哋講，佢話要 look at me。即係佢用望住我，佢斯文啲。如果我用呢個題目就急住我要睇實我look at me。佢話唔好兩頭望，係望住主耶穌基督。所以係講成個登山寶訓，唔係淨係講八福㗎，好有趣。如果你仲記得我第一次講登山寶訓嘅時候，喺大家當中3月6號最尾嘅時間，我同大家講係有4個嘅對比耶穌基督，係提醒嗰班門徒喺落山之前，你要記住要做一樣好重要嘅嘢。而嗰4個對比係講乜嘢？就係講窄門同闊門，你要揀邊一樣？唔係我哋信咗主嘅時間就自自然然進入去窄門嘅當中，係你要去選擇，你要進窄門定係進去闊門嘅裏邊。另外，好嘅果子，好樹就結好嘅果子，壞樹就結壞嘅果子。兩種嘅樹唔可以一種樹又有好嘅果子又有壞嘅果子嘅，所以你要選擇嘅。第三樣嘢，佢係有兩種嘅人。第一樣嘅人係稱呼我主啊主啊，但係冇行上帝旨意嘅人。第二樣嘅人係稱呼我主啊主啊，但係
有行上帝旨意嘅人，你要選擇做邊一樣嘅人。第三就係講人，第四係講都係人，但係咧唔係講嗰個泥土，亦都唔係講個房子，係講建造房子嘅人。佢話你將個房子係建喺磐石上邊，定係建喺沙土上邊啊？我打開箴言去睇都有嘛，係嘛？石頭重，沙土沉。沙土係好容易沉噶，大風一吹過嚟嘅時間，地動山搖嘅時間，你建喺沙土上邊嘅時間，哇就會冧噶啦。所以佢話你係要選擇嘅，你將你自己嘅信仰根基究竟係建喺磐石上邊，定係建喺沙土嘅上邊？四樣嘢係要選擇嘅。所以到最後嘅時間，主耶穌基督喺落山嘅時候，佢用咗呢個字 Ponio 呢個希臘文，一而再再而三提醒嗰班門徒嗱，準備落山嘅時候，你要做啲嘢嘅，你要回應嘅，你要選擇嘅。究竟你係要結好嘅果子啊，遵行上帝嘅旨意啊，然後將佢行出嚟啊，定還是你選擇唔係咁樣做呢？啊，所以到最後佢話呢三樣嘢提醒嗰班門徒落山之前。即係我哋 marketing 好中意講嘅，唔係講咗就算嘅，係 call for action 㗎。咁你有行動先至聽完就算，有行動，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好重要。喺第8章一開始嘅時間落山，成個登山寶訓，主耶穌基督要 wrap up 成個登山寶訓，話翻俾嗰班門徒聽，你要有 action 㗎。所以落去嘅時候咧，好多 action。嗱，咁頭先咧就係一個好宏觀去睇嘅3月6號嘅時間。今日6月8號嘅時間，我哋翻嚟再睇嘅時間，我哋微觀啲去睇，究竟主耶穌基督係想具體同我哋講啲乜嘢？嗱，今日好震撼嘅，可能你以前聽過嘅嘢咧，有顛覆性嘅喎。耶穌根本就喺登山寶訓就係好顛覆㗎啦。佢話：嗱，你聽見古人說，但係我係咁樣講啊。你聽見古人咁教訓，但係我係咁教訓啊。第5章呢個就係耶穌顛覆咗我哋諗嘢嘅方法嗱，所以好震撼啊！咁震撼嘅情況底下，我哋先有個祈禱開始好嘛？我主耶穌基督會嚟到你面前，係一個不一樣嘅信息，係一個不一樣嘅時代，我哋要回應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帶領我哋奉主耶穌嘅名字祈禱 ，Amen。好啦，嗱，嚟到呢個時間一開始，兩道門，窄門同埋闊嘅門，講乜嘢？闊嘅門，佢話好闊㗎。好大㗎，好多人行入去㗎。但係從呢度門進入嗰條路嘅時間，嗰條路係會引領你去到邊度啊？去到滅亡嘅當中。另一道門係好窄㗎，係一道窄門，好窄、好細，係好少人可以入去。但係透過呢道門進入嗰條路嘅時間，呢條路係引領我哋去到永生嘅當中。嗱，你知道永生同埋滅亡啦，我唔詳細解釋係嘛？即係約翰福音第3章16節係嘛？即係得永生，反得永生，不至滅亡啦。所以永生同滅亡係相反，永遠同上帝喺埋一齊，同永遠同上帝分開。所以窄門同闊門係咁樣噶。嗱，所以你發到兩幅嘅圖畫嗱，即係好有趣睇，唔係好到啊。如果你有去過台南咧，即係台灣嘅台南咧，有間好出名嘅咖啡廳啊，叫做窄門啊，咁喺條巷嗰度啊，好窄嘅，真係好窄嘅，即我都要，即可能要斜斜地咁噶即如果你個人比較中厚少少啦，即我就唔係好中厚啦咁都勉強可以入到。你中厚少少就入唔到啊，其實即你入咗去棘住咗，即我講中間厚咁咧就唔得噶。咁所以你要即麻煩少少啊，呢個窄門。另一笪地方咧，中國山西有個地方啊，叫天下第一大門。即係中國好多天下第一㗎嘛，係咪天下第一關啊咩啊咁？天下第一大門，哇好大㗎，好震撼㗎！哇你5、1、11嗰啲去咧，喺山西嗰個地方叫臨汾啊，即係3點水做分嗰個咧，臨汾啊應該譯做汾啊。OK，anyway 好多人好震撼㗎，哇好多人去嗱，一度咧就係引我哋進入滅亡嘅門，一度咧係引我哋進入永生嘅門。但係弟兄姊妹，我想問一個問題。可能今天耶穌喺佢當中嘅時間都會問嘅，佢話你點知今日自己係走喺窄門嘅路上啊？你會點回答啊？呢個問題嗱，三福一開始嘅時間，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三福啊？三元福音佈道法啊，一開始會問兩個咧檢測嘅問題嘅喎，有冇聽過啊？
啊，第一個問題，喂，假設你依家就死咗啦，你估你上唔上到天堂呢？你會點回答啊？上唔上到啊？上到啊！哇，好彩，嚇死我！OK， 上到天堂啊，未得。第二個，你上到天堂嘅時間，去到天堂嘅門口，然後主耶穌基督見到你，佢話：喂，老友，阿 Sam 你岌頭嘛？阿 Sam，我點解要俾你入嚟啊？兩個嘅問題，你會點回答？點知道我哋今天係行喺窄路嘅上邊啊？你會點樣回答？你話唔係，梗係，哎呀大佬，我舉手決志咗㗎啦嘛，我翻緊一間正規嘅教會啊，我翻緊先道喎，都有問題係嘛？我有侍奉㗎喎，我肯定喺窄門嘅當中啦，係咪啊？但唔好唔記得喎，主耶穌基督登山寶訓，佢問呢個問題嘅時間，佢話你哋要進窄門。即係話當中有啲人可能唔係進窄門，而佢講嘅呢番信息係同緊跟隨佢嘅人講㗎，即係同緊基督徒講㗎。如果個個話跟隨主耶穌基督嘅就能進窄門嘅，我已經喺窄門當中，我係跟住你㗎。主耶穌基督點會進唔到窄門？點解佢仲要問呢個問題？點解今日我哋要再問多一次呢個問題？究竟我哋係咪行喺窄門嘅呢條路上，以致我哋走上去嘅時間，到最終我哋可以去到永生咧？你明我意思嚇？主耶穌基督其實同樣係問緊呢個問題㗎。咁你話係唔係？OK， 我哋好努力活像耶穌，應該冇問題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可能透過好多嘢嗱，翻去睇嘅時間，主耶穌基督點樣提醒我哋？佢話嗰道門咧係好窄嘅、好細嘅、好少人入去嘅。但係去滅亡嘅嗰道門嘅時間咧係好闊嘅、好大嘅，好多人行喺當中嘅。所以你話我透過努力活像耶穌應該冇問題嘅，一定係嘛？我哋努力學習祈禱去明白主嘅心意，以致我哋唔會走失㗎嘛？我哋應該係走喺窄門上邊，可能你會咁樣回答。但我想問一個問題：如果今日即係男士小組我哋成日做嘅呢樣嘢，我派張白紙俾你，你寫低活像耶穌啦。你今日已經好努力經過無數咁多操練，我已經活像耶穌啦。你寫低活像耶穌5樣嘢，咁係乜嘢啊？你唔使回答。如果你真係有張紙，你寫低我今日已經活像耶穌啊，我要寫低5樣嘢活像耶穌嘅。咁你會寫低乜嘢啊？我好努力學習祈禱去明白上帝嘅心意。你明白咗啦，你寫低佢乜嘢係上帝嘅心意？你會點寫啊？喺嗰張紙嗰度嘅時間，你會唔會有呢2樣嘢？我話我哋要好似耶穌，我哋會唔會好似耶穌咁樣成為一個受苦嘅僕人？我哋有冇為主受過苦啊？第2樣嘢。我哋話要學像耶穌，我哋有冇學像耶穌一樣係遊走各城各鄉去宣講？聽清楚，唔係去宣講，唔係匿埋去宣講，唔係喺4埲牆裏邊去宣講。耶穌嘅宣講係遊走各城各鄉嘅去宣講。你明啦嗬？乜嘢係受苦啊？受苦係犧牲啊！好似耶穌佢放棄咗天上嘅榮華，成為肉身，喂，好難㗎！佢嚟到嘅時間，一個 BB 仔可以想像一個 BB 仔，要人幫佢換片、餵奶、餵粥仔，教佢學行路，係咪啊？從人嘅角度係好尊嚴㗎，係咪啊？一個天上嘅神嚟到嘅時候，竟然要人咁樣去帶住佢去成長，成長到都唔知幾多年係嘛？12歲開始上聖殿。係嘛？然後30歲出嚟傳道，哇！先至話俾人聽救恩係乜嘢？經過無數嘅不容易走嘅道路，受苦係咩？就係受苦就係犧牲，佢放棄咗天上嘅榮美，然後落到嚟嘅時間，為着我們每一個去成就嗰個救恩。我哋咧，對我哋嚟講咧，受苦係咩啊？受苦會唔會係犧牲自己嘅時間、金錢、悠閒？即係悠閒啊！即係犧牲我哋好想做嘅嘢你可能好中意餐艇嘅喎，好中意踩單車嘅喎，好中意打 badminton 嘅喎犧牲下得唔得啊？喂，今次有啲特別嘅嘢喎，咁樣或者長期犧牲得唔得啊？甚至犧牲我哋嘅慾望。我話俾你聽，以前喺北京嘅時間，我都同大家分享過，有3年嘅時間，我去咗一個比較偏遠啲嘅地方服侍嗰啲即係腦癱嘅一啲小朋友。
你知道創辦呢個老灘呢個機構叫生命樹啊，呢個姊妹啊，我哋後來即係好 close 啊，當然。佢以前係喺外企度做過好高級㗎。佢平時係着到好靚返工㗎。平時講啊，去邊度飲 tea 啊，去邊度買包包啊，咁啊包包呢個字係特別名詞嚟㗎喺大陸啊，去買包包啊咁樣㗎。但係有一次佢喺街上面嘅時候，見到一個被遺棄嘅小朋友係老灘嘅，冇人要㗎，掉咗喺個街度。哇！佢好有感動，即係佢係一個基督徒啦，當然。佢點解會咁啊？即係上帝個愛應該係臨到每一個人咩？唔係淨係臨到我㗎嘛？唔係臨到我，哇！去飲下 high tea 啊，返一份好嘅工啊，得閒就同啲朋友去買下包包啊，咁樣個禮拜返下教會啊，咁樣唔係嘅，應該唔係咁嘅。所以祈禱之後，佢決定執咗呢個小朋友返去，去到郊區嗰度，放棄晒高薪厚祿，開咗一個機構，以後就接收咗呢班老灘嘅人。佢放棄咗佢生命嘅慾望。佢睇見主喺佢生命當中要成就嘅，然後佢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機構。呢個就係受苦。當我哋話我哋受苦，好似 Eric 同我哋講，係定睛喺上帝嗰度，唔係為咗自己啊，唔係為咗自己嘅慾望咧，係定睛喺上帝嗰度嘅時間。呢個主耶穌基督話：你話要似我嘛，你生命就要受苦啊！我哋成日話要榮耀上帝嘛。以賽亞書就話俾我哋聽。榮耀之前啊，就係受苦啊，受苦先至可以得着嗰個真正嘅榮耀。另一樣嘢，主耶穌基督話遊走各城各鄉嘅，寫錯呢個字，唔係遊走名城啊，唔係去巴黎啊、東京嗰啲啊，各城各鄉。OK， 耶穌話我要遊走各城各鄉去宣講，唔係就咁宣講，係遊走各城各鄉去宣講。如果我哋聚合埋一齊，我哋話呢個就係耶穌嘅身體，呢個就係教會。咁我哋會唔會淨係聚合停留而沒有遊走呢？嗱，呢個係一個問號嚟，我哋需要思考。如果教會只係一個聚埋一齊聯誼嘅地方嘅時候，咁同世上嘅窄門有咩？同世上嘅闊嘅門有咩分別？你明我意思？明主耶穌基督嘅意思。所以主耶穌基督佢帶我哋翻去睇路加福音，有一段好有趣嘅經文啊。佢話嗰啲人佢呼召嘅嗰啲門徒，唔係聚埋一齊操練、操練再操練，祈禱、祈禱再祈禱。你發覺好少講祈禱啊，其實即係主耶穌基督就退到曠野祈禱啊，佢淨係主禱文教啲人點祈禱啫嘛，好少講喎，好少講操練嘅其實。但係調翻轉，佢差遣佢哋出去，原來差遣出去就係一個操練。所以呢班人出去嘅時間兩個，哇！佢翻嚟嘅時間好犀利。係啊，主啊，我就因為出去嘅時間，我就經歷得到你嘅名，經歷得到你嘅國，經歷得到你嘅能力。所以佢翻嚟嘅時間，哇，好犀利啊！主係因為我出去係經歷過，所以我就能夠翻嚟嘅時間，我就可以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啦。所以分享會唔使準備嘅，其實你問我。你應該就每一日就有嘢分享㗎啦嘛 ，get together 就翻嚟就係分享啦嘛，係咪？應該好多故事分享。呢班就出去。如果我哋從來冇出去嘅，其實冇嘢可以分享㗎。你出去嘅時間，你就經歷得到主耶穌基督喺你身上邊進入呢個社會裏邊，進入世界裏邊個不一樣嘅能力，好有趣喎，係嘛？所以佢翻嚟嘅時間，哇，好歡喜啊！咁啊，值唔值得歡喜？梗係值得歡喜啦！你經歷過上帝喺你生命當中嗰個能力，哇！你裏邊梗係歡喜噶。但係主耶穌基督再提醒我哋一樣好重要嘅嘢，我哋歡喜嘅背後，你更加應該歡喜啊！因為你經歷呢個上帝之後，你出去其實係成就緊上帝嘅國，以致你歡喜係因為你嘅名字係被記錄在天上。嗱，呢樣嘢好緊要。我話點知我哋進入窄門？你嘅名字係被記錄啊！就進入窄門啦！嗱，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我哋翻返去睇，我哋點知我哋進入窄門？睇果子咯，係嘛？嗱，呢段經文咧好拗教嘅但係呢段經文幫我睇嗰幅圖畫就係同頭先窄門闊門一樣，你揀錯咗係進入滅亡㗎。呢度同樣唔結果子嘅樹係要即係斬咗落嚟，都係滅亡㗎。嗱，呢段經文好拗教嘅，好樹係結好果子，壞樹係結壞果子。好樹係唔會結好嘅果子，
好樹唔會結好嘅果子啊！你哋唔留心聽啦。好樹係唔會結壞嘅果子，壞樹係唔會結好嘅果子，係咪好撈教啊？撈教到讀經咁有經驗嘅 Eddie，頭先都有少少窒下，係咪啊？好撈教。點解耶穌要咁侵對去嗰段經文啊？簡單啲咪得咯，好樹啊結好果子，壞樹啊結壞果子，咁咪係咯。點解佢講好樹啊結好果子，壞樹啊結壞果子？好樹啊唔會結壞嘅果子，壞嘅樹啊唔會結好嘅果子。仲有兩句啊，荊棘裏邊係唔會有葡萄嘅，蒺藜裏邊係見唔到無花果嘅。啊，仲要加，不過費事講啦。啊，好侵對，點解要咁侵對？因為好緊要呢個果子。咁緊要，咁我哋咪話俾人聽，我哋用果子去判斷嗰個人究竟係咪行喺窄路嘅上邊啦？你話好多時我哋成日講，喂，你裏邊係點就外顯出嚟係點啊？你裏邊好強嘅信心，你外顯出嚟就好強信心啊！你裏邊係好有仁慈嘅，你外顯出嚟就好有仁慈啊嘛？係咪咁樣啊？但係啲果子會唔會係假㗎？啊，你話點會假啊？你講啊，唔係我講啊。主耶穌基督講啊，主耶穌基督話乜嘢話？佢話你裏邊係殘暴嘅狼，但外邊會唔會披住羊皮啊？羊皮咪係外邊嘅嘢咯，你睇到嘅係羊皮，但裏邊其實佢係殘暴嘅狼喎，咁咪假咯。果子都可以係假嘅啦，唔可以呢段經文你睇清楚，慳船度唔係講緊嗰啲嘢，講緊我哋要防備假嘅先知啊嘛。嗰啲假嘅先知就係啦，殘暴嘅狼外邊披住羊皮咁樣啊，所以就透過佢果子就睇到啦咁樣啊。表面上係，所以我話今日要顛覆大家。但如果係咁嘅時間咧，主耶穌基督就唔使講話到最後唔結好果子嘅時候，就要將佢斬咗落嚟，丟喺火嘅裏邊。好似個主角唔係成段嘅經文嘅主角，唔係佢哋防備嗰個假嘅先知。如果係嘅時間，關我咩事啊？係啊，假嘅先知將佢斬咗啦，係咪？假嘅先知將佢掉喺火湖嗰度啦，唔關我事。耶穌改翻説話嘅時候，係同我哋有關。你睇到啊？呢個真係成段經文嘅重點啊！你唔結好嘅果子就會被斬落嚟丟在火裏，唔係講緊嗰啲假嘅先知，唔係講緊個重點要防備嗰個假嘅先知，反而我哋翻返轉頭要問一個問題，聽清楚，你會唔會係披住羊皮嘅殘暴嘅狼啊？你再睇落去，好犀利㗎，佢會傳道，會講鬼，會行異能㗎。其實講緊我㗎係，你點知我唔係披住羊皮嘅殘暴嘅狼啊？你知咩？你知唔知啊？唔知啦嚇，啱啊！我係啊，我係灰太狼啊！表面上係慈隱隱啊，唔係假嘅呢個。你係唔會知啊？你點知啊？主耶穌佢都話唔係，你唔使理佢啊！呢班人係高手嚟㗎啦，站喺台上面講道仲唔係高手？我就係站喺台上面講道啊！你點知我唔係啊？你真係唔知㗎喎。但係主耶穌佢都話，翻去個主角，唔係你哋去估我係咪？個主角話：我從來不認識你，係主耶穌從來不認識嗰個人。所以你哋唔使太 worry 嘅，交翻俾主耶穌基督。但係我想問一個好神學性嘅問題，系統神學嘅問題。上帝唔係全知全能嘅咩？點解上帝會唔認識呢個人嘅？佢話唔係真係唔認識，即係我扮唔認識佢啫咁樣啊！唔係佢真係話唔認識喎。點解會唔認識佢啊？唔認識佢會唔會因為我哋所做嘅嘢其實唔係好似 Eric 講 look at me， 唔係望住耶穌嚟做啊？會唔會我哋做嘢嘅時候唔係願上帝嘅旨意行在地上啦？你就明我意思。我哋做好多嘢，但我哋做出嚟嘅嘢嘅時間唔係盼望上帝嘅國係可以行在地上。今日你翻返去問好多問題，其實我哋做所有嘅嘢係咪願上帝嘅國係行在地上嘅咧？你明我意思啊？我盼望你明我意思。所以主耶穌基督佢話咩話？佢話你哋要求佢嘅國同埋佢嘅義啊！我哋好多時唔知點解，其實呢個經文我哋背到朗朗上口，但係實際上我哋知唔知點解？我哋好多時話祈禱就係咩都唔好祈，唔好求自己啲嘢，先求上帝啊！主啊，你嘅國係要降臨啊咁樣。
咁其實乜嘢意思咧？即真係啊！其實我哋睇聖經真係要問乜嘢意思啊！所以如果唔係好知嘅，下晝啊記得啊3點半漂流教室，我哋繼續講教大家點樣去查經啊、睇聖經啊！你哋冇參加要參加，點解啊？係咪就係乜嘢就係主嘅國降臨？乜嘢叫主嘅國降臨？你有冇問過咧？但係主嘅國降臨，上帝嘅國其實就係當上帝嘅旨意可以通行無阻喺當中行出嚟嘅時間，嗰個就係天國。唔係講緊我哋係死咗嘅時候上天堂嗰個天國，係今日已經喺度噶啦天國。當上帝嘅旨意可以行出嚟嘅時間，嗰個就係天國。哪怕嗰個地方係你家庭，哪怕嗰個地方係你工作嘅地方，甚至嗰個地方你翻去問教會係咪真係將天國行在地上？呢個都係值得我哋問。嗱，我講呢咁多呢啲嘅原因，因為小弟有機會咧，好感恩嘅啊！就喺神學院教書，我面對好多唔同嘅嚟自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分享嘅時候咧，係分享到教會，因為我哋講好多教會嘅嘢嘅。即係個課程本身會講好多教會嘅嘢啊，分享好多。所以我聽咗好多嘅時候，我哋分享，我講緊唔係講緊我哋教會嘅，係講緊 in general 嘅教會。其實我哋會唔會都係做好多嘅嘢嘅時間，嗰啲嘢到最後唔係將天國行在地上嘅咧？呢個係值得我哋要諗嘅。所以到最後，耶穌一而再，再而三 Ponio 去提醒我哋要遵行神嘅旨意。2000年咧，楊牧谷出咗一本書，叫做《李謙生命一份神蹟》。我相信好多人都睇過，係嘛？佢裏邊一開始嘅時間劈頭，佢就講老油條7樣嘅嘢。佢講7樣嘅都市病，但係同一時間呢7樣嘢其實可能都係喺教會裏邊嘅。咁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嘅時間，會唔會成為老油條咧？嗱，乜嘢係老油條咧？嗱，我講一個實驗俾大家聽，好有趣啊！就係美國咧，約翰霍金大學啊，咩 Johns Hopkins 啊，好出名啊，即係全美第9嘅牌啊。佢研究人類嗰個行為啊，唔係周星馳功夫裏邊不正常行為研究館嗰個嚇，係真係研究人類嘅行為。佢攞2隻老鼠出嚟啊，當然即係你做呢啲實驗咪一隻要 control group 噶嘛，一隻係對比噶嘛。2隻老鼠，一隻老鼠擺咗一個弧形嘅兜嗰度，大兜。擺落去啲水嗰度，等佢掉落去。老鼠原來好叻游水啊！哇，佢咪喺度游到個旁邊，因為佢斜嘅，又爬唔到上去，咁啊繼續游。如果佢唔游就會死㗎啦，跌落去。結果佢游咗60個鐘，呢隻老鼠筋疲力盡嘅情況底下而沉咗落去。咁當然佢撈翻起佢嘅，唔會整死佢嘅。撈翻起佢啊，即係大家放心嚇，我哋會好愛護動物嘅。OK 沉咗落去。另一隻老鼠。即係同樣嘅都係嗰種 type 嘅老鼠，揸喺手嗰度，唔俾佢喐，即係佢喐到少少嘅，基本上唔俾佢喐，咁樣即係掙扎啦，掙扎咗可能10零分鐘啦，佢發覺都冇得喐㗎啦，唔喐，即係乖乖啦，所謂掟咁啊，啲小朋友乖乖，放佢喺同樣嘅水嗰度，佢又去爬咗10零分鐘啫，佢就放棄。其實佢可以再爬㗎，佢爬唔到60個鐘都爬到50個鐘㗎，係嘛？佢冇啊，佢就放棄啊。點解會咁樣啊？好有趣㗎！人嘅嗰個原來生命力啊，係同你過去你嘅處境係有影響㗎。嗱，你放喺人生嘅成長同埋放喺家庭裏邊都係㗎。即係你家庭啊咁樣啦，然後到大個你放佢出去嘅時候，唔得㗎，放棄啦咁樣。呢個係另一個故事啊。但係將放喺信仰上面，我哋點睇咧？呢個故事好有趣喎。你話到呢隻老鼠，其實俾我哋睇見一幅乜嘢嘅圖畫咧？我哋知唔知道今日我哋嘅上帝係一個乜嘢嘅上帝啊？我哋點樣回應我哋嘅信仰？我哋嘅上帝其實就係嗰個昔日係昔日帶領摩西同埋以色列人出埃及喺曠野40年同行嘅上帝。我哋睇民數記嘅時候好清楚係嘛？佢就係昔日陪同但以理一齊被擄喺路上邊去到巴比倫，然後喺巴比倫點樣與但以理喺皇宮裏邊同行嘅上帝。佢就係嗰個行喺宣教嘅前邊，帶領保羅3次宣教，甚至有陣時改佢嘅路線嘅嗰個上帝。佢就係嗰個我成日講昔在今在永在嘅上帝。佢就係嗰個行喺人前頭嘅上帝。佢就係嗰個昔日作工今天依然行事嘅上帝。佢就係嗰個
撥亂反正嘅上帝，佢就係嗰個行喺我哋前面嘅上帝。今日我哋會唔會都係咁樣？我哋話知道我哋人生嘅歷史啊，人類嘅歷史啊，好多年係嘛？嗰個咩石器時代係嘛？然後到農耕時代係嘛？然後去到咧工業革命嘅時代，last咗好耐係嘛？然後咧去到咧 internet 嘅時代 ，information 嘅年代，哇！嗰陣時知識好緊要，我哋仲要學嗰啲咩 knowledge management 咧，知識管理。但係到依家知識都唔值錢啊，係嘛？即係你要一樣嘢嘅時候，一講一句成個 proposal 就出晒㗎啦。話俾你聽，喂，啟示錄講嗰個究竟係前千禧啊、後千禧啊定無千禧啊？大家嘅學派係點樣睇啊？神學嘅觀點係點啊？有咩神學家嘅代表啊？咁樣你以前可能搞2個月去抄書，咪而家講一句説話，幫佢列晒出嚟。佢就問你夠唔夠啊？使唔使要多啲啊？你明我講緊咩啊？有玩過啊？係咪？知識再唔值錢啊！我哋活喺一個咁快嘅年代。仲要搞成2個月先做到一樣嘢，係咪？好快啊！主耶穌基督上帝其實行喺我哋前面嘅時候，佢可能問緊一個問題：喂，我哋會唔會？我哋牧養嘅方法，我哋傳福音嘅方法，我哋信仰上邊嘅嗰個跑道，會唔會依然係停留喺工業時代嘅嗰個時間咧？係啊，其實我哋教育就係停留喺工業時代啊嘛。倒模噶嘛，訓練出嚟嗰啲人其實真係冇乜點改變喎。200年嚟其實真係要改變嘅教育係我哋會唔會其實同樣都係一樣停留喺嗰度，以致上帝話我走喺你哋前面走得好辛苦，因為我快你哋好多，我哋 catch up 唔到啊！好感恩我哋嘅教會先導今年嘅主題係 missional discipleship。使命門徒啦，聽清楚，唔係 discipleship， 唔係門徒，唔係傳統嘅門徒訓練讀幾本書上幾個課程啦，咁樣出去試幾次啦，咁樣唔係，係 missional discipleship， 係使命門徒，唔係加個使命喺前邊，有個目標有個方向就係叫使命門徒，唔係使命門徒嘅原因係咩？因為有 missional church， 叫使命教會。乜嘢係使命教會？使命教會就係我哋再唔係困喺4埲牆嗰度啊！你自己就係教會啊！你出翻去出邊嘅時間，你就係成為嗰個教會。你出去嘅時間，嗰個係你嘅祭壇。冇人比你更清楚你周邊嘅嗰個鄰舍。係耶穌提醒我哋，愛你嘅鄰舍，呢個就係你嘅鄰舍啦。你周邊嘅範圍就係你嘅鄰舍啦。我話俾你，以前我哋北京教會咧，真係好 missional 嘅。其中一啲婦女咧，佢哋會走埋一齊去服侍嗰啲留守兒童啊！佢出去，佢哋自己去服侍嘅，唔使問太多嘢。然後翻嚟嘅時間喺教會，佢就直接可以分享。哇！好多眼淚，好多嘅歡笑，好多上帝嘅能力。你唔出去嘅時間，你睇唔到嘅。上帝唔係差遣嗰70個人出去嘅時間，係睇唔到嘅。唔係匿喺教會裏邊禱告、操練就睇到嘅。係出去嘅時間，佢翻嚟，你唔使預備任何嘢，就俾時間佢分享嘅時候，你就睇見上帝嘅能力，就係藉着你被差出去嘅時候，然後翻嚟嘅時候。就係咁樣睇到啊！操練就係透過出去，唔係留喺度。呢個就係我哋差出去嘅時間，你就成為嗰個教會。咁你話，咁我哋教會仲做咩啊？我哋教會多人聚集埋一齊去敬拜啦，去分享上帝嘅恩典啦。但係更重要，耶穌2000年前已經講咗㗎啦。其實喺馬太福音最後嘅時間，第28章20節，我哋成日都講啦嘛，大使命啊，其實係講緊教會啊。佢話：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係嘛？受洗，然後凡我所吩咐你哋嘅都教導嘅。佢唔係講緊我們啊，佢冇用嗰個字，其實係講緊教會啊。教會你哋要去，因為成個四福音4卷嘅福音書只係出現過2次教會，其實就喺馬太福音第18章出現過2次。因為馬太福音係講天國啊，所以教會係同天國有關啊。教會其實就係將天國行在地上啦，只係出現咗2次，而嗰2次有一樣嘢好緊要啊，聽清楚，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解錯呢啲經文。第18章嘅時候咧，我哋成日都話，逢2、3個人祈禱嘅時候，上帝就喺我哋當中嘛，係咪啊？咁你一個人祈禱嘅時候嚟做咩啊？上帝都唔喺你當中，你冇諗嘅咩？其實呢啲問題有冇諗過？係嘛？2、3個人，上帝真係喺我當中？唔係啊，佢唔係講緊祈禱，佢講緊教會啊。原來你出去嘅時間，
你一個人唔係教會嘅，你出去嘅時間成為兩個人已經係教會㗎啦。教會唔係我哋喺埋呢度煽到四埲牆嘅教會，你可以出去啊。Missional Church 就係你出去。耶穌講兩三個人走埋一齊嘅時候就係教會。你喺公司嗰度嘅時間，你可以有你自己教會去牧養佢哋啊。當佢哋成熟嘅時候，你可以將佢帶翻嚟嘅。佢哋需要教會去敬拜嘅，你就帶翻嚟，你就明 Missional Discipleship、Missional Church 其實係講緊乜嘢？兩三個人我就會與你同在。所以馬太福音好精彩嘅。一開始嘅時間 Emmanuel 啊，上帝與你同在。第28章佢話教會啊，你出去嘅時間我就與你同在。中間嘅第18章兩三個人你出咗去嘅教會，我都與你同在啊！係咪好精彩？馬太福音啊，弟兄姊妹係真。你可以選擇唔做老油條，你可以選擇做一個門徒，但我更盼望你聽完之後，你選擇去做一個真嘅門徒，好嘛？我哋一齊祈禱。主要係人生係好顛覆，你嚟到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好顛覆。你幫助我哋活喺你自己嘅節奏嘅當中。我哋仰望主你嘅恩典臨在我哋每一個，以致我哋真係帶住使命嘅翻出去，成為別人嘅祝福，將教會藉住我哋生命係走出去，以致天國藉住我哋作為教會出去嘅，係能夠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仰望你嘅恩典臨在我哋弟兄姊妹嘅當中，帶領我哋每一個經歷你自己好實在話語嘅陶造。多謝你奉主耶穌寶貝名字祈禱，Amen。